咁或者喺做呢個松露朱古力之前，我哋介紹下佢嘅材料啊。嗱，材料分別就有棉花糖，咁我會建議你哋咧買大粒少少嘅棉花糖就會好啲嘅。係好似燒烤嗰啲。係啦，燒烤嗰啲咯，咁做出嚟嗰個效果就會靚啲，切出嚟就會靚啲。咁如果屋企真係萬一冇得翻啲細粒嘅都得，咁不過可能切出嚟冇咁靚啦，大粒就會靚啲。咁然後就係一個朱古力片啦，咁係可以用嗰隻朱古力片。咁或者咧，如果中意食甜嘅朋友咧，可以甚至就係買普通超級市場你哋最中意食嗰個朱古力，會有甜身嘅，咁都可以。但我今日準備嘅咧就係一個75度嘅黑朱古力片，就出嚟個口感就會層次再豐富啲添啦。喺超級市場度買，揀翻自己中意嘅朱古力，都係盡量揀啲冇餡嘅，就咁朱古力嘅。係啦，因為一陣我哋會溶咗佢嘅，咁所以盡量都係一個淨嘅朱古力㗎啦。咁如果甜度唔係好甜嘅朋友，咁就盡量揀黑朱古力啦。係咁所以我哋而家嘅份量係整幾多粒嘅份量？我哋呢度大概會整5粒左右嘅，係啦。咁呢度嘅朱古力有幾多克度啊？100克左右嘅。明白。咁最後咧就會有一個朱古力粉添㗎，可可粉咁樣一罐，都係超級市場就會買得到嘅材料啦。咁我首先就將嗰個朱古力片啦，去隔水溶咗佢先嘅。咁溶朱古力會有啲咩技巧咧？唔好俾佢滾起嗰種狀態，我哋會隔水溶啦。咁如果有微波爐嘅朋友，其實微波爐一叮佢都會好快。咁我哋如果冇微波爐，我哋就用隔水做一次俾大家睇。咁就做嘅時候一路溶一路攪佢咯，咁等佢唔會焦咗就 O K 啦。好，你落去溶之前咧，都記得個碟係要乾身嘅，係啦，唔可以有任何嘅水分浸入喺當中。首先煮滾啲水啦。咁我哋可以水滾啦，差唔多我哋可以擺落去噶啦。其實已經見到佢咧係有少少溶噶啦，係啦，好快脆就開始溶。咁其實你都見佢個速度係溶得好快㗎。佢一路滾嘅時候，我哋就一路攪佢咯。咁就唔怕會有黐底啊，或者焦咗。因為有啲朋友佢哋都會話啊，好驚攪下會燶咗啊咁樣嘅。所以我哋要一直喺度 mon 住佢個狀態啦。咁其實佢哋好快就可以溶晒㗎啦，呢一兜朱古力。咁你見到其實我哋而家都冇1分鐘嘅時間，我哋其實都已經溶得幾好啦。咁如果有微波爐嘅朋友就可以更快啦。微波爐其實大概可能你叮2分鐘左右咧，可以裝一裝佢啦。咁如果佢已經溶晒，咁你就可以用佢嘅餘溫攪一攪翻，剩翻嗰啲未溶嘅塊，咁就 O K 啦。朱古力塊係啦。如果用微波爐嘅話，需唔需要都用水嚟好似而家咁樣坐住佢嚟溶咧？就唔使㗎啦，直接擺喺微波爐就可以啦。咁我哋溶佢嘅時候咧，都注意啦，盡量咧即唔好一路長時間都搭喺個水入邊喎。譬如咧溶到咁上下啦，我哋可以拎開啦，因為其實個煲裏邊都有啲餘溫㗎。咁我哋都可以咁樣攪下佢啦，跟住就再擺落個水入邊啦。咁就肯定確保你嘅朱古力絕對唔會燶啦，溶晒啦，冇粒粒㗎啦。咁咧就可以㗎啦。唔使1分鐘係啦，我哋都已經係溶晒啲朱古力㗎啦，就咁樣就可狀態就可以啦。最驚就係溶完之後佢好快又凝結翻喎，尤其而家冬天嘅天氣啦。所以其實咧，我哋通常都會咧趁住熱咧去做嘅。咁不過因為其實你不停攪佢啦，佢都係一個液體狀態嘅。你只要唔好擺喺度唔喐，咁佢就唔會自己凝固翻㗎啦。係啦。咁下一步會係點做咧？我哋下一步我哋就會將啲棉花糖染佢啦。咁咧就揾啲朱古力包晒粒棉花糖。好似我哋有時去食自助餐嗰個朱古力噴泉係啦，染滿晒朱古力啦，嗰個狀態。咁如果譬如你係中意朱古力多啲嘅，咁你就染多啲咯。咁我就擺喺度靜止佢，唔好理佢。咁跟住我哋就攞另一隻碟啦。咁記住咧，隻碟咧都係要乾身嘅喎。仲有一個材料會係朱古力粉，咁佢又點用咧？咁我哋朱古力粉咧就攞出嚟3羹左右啦，或者可以3茶匙係。咁如果朱古力粉有啲朋友話啊，買咗一罐好似嘥咗佢喎，咁其實咧朱古力粉都可以做好多甜品嘅，可以沖嚟飲啦。沖嚟飲啊最方便添啦，加個鮮奶沖就好好飲啦。咁再唔係咧，其實有啲烘焙店佢哋都賣啲細包嘅朱古力粉，咁其實都一樣可以買嗰啲都 OK 咯，咁就唔使咁大罐咯。咁跟住我哋就將嗰個朱古力粉擺咗碟度啦，咁我哋將我哋嘅棉花糖啦，染咗朱古力嘅棉花糖啦，就擺落去朱古力粉度啦。首先用個平底嘅碟啦，裝住啲朱古力粉，然後就將嗰啲啱啱沾滿咗朱古力漿嘅棉花糖再擺落去呢啲朱古力粉上面。可能呢個步驟咧反而要細心啲啊，唔可以一次過做太多喎。睇翻你個碟啦，咁如果譬如話啊驚自己手腳慢啊，或者可能好緊張嘅朋友啦，你哋可以真係逐粒逐粒嚟啦。咁如果其實唔係嘅，擺晒落去一齊撈都可以嘅。係啦，咁譬如咧你見到呢個狀態咧，其實都差唔多 OK 㗎啦。咁我哋通常呢個時候咧會再落多一層朱古力粉落去咧，就等佢再包裹得好一啲咯。係啊，咁咧大概呢個狀態咁樣就 OK 㗎啦。喺屋企做呢個嘅時候啊，我見到咧，譬如其實個碟咧擺晒啲朱古力粉上去，染滿晒啲棉花糖之後咧，其實個碟仲剩翻好多朱古力粉㗎喎。我哋你會點樣處理佢咧？其實我哋一陣會有用嘅。
我哋見到咧，而家每一粒嘅棉花糖啦，都沾滿晒呢個嘅朱古力粉啦。我會建議咧，冇乜時間嘅朋友可以呢一步，我哋就直接拎佢雪就 O K 啦。如果仲有少少時間朋友咧，我會建議你咧將佢擺喺一個保鮮盒入邊。秘密招式教大家。咁我哋咧收埋咗佢裏邊啦，將頭先剩翻嘅朱古力粉啦倒晒落去。你係將剩餘嘅朱古力粉都倒晒落去喎？冇錯。咁我哋倒晒佢啦，咁一來唔會嘥嘢啦，係啦係，OK。跟住咧，我哋冚蓋啦。冚咗蓋之後咧，秘密就喺度啦，搖一搖佢。哦，係啦好似 shake 係啦薯條咁樣。咁第一件事就係咧，你嗰啲朱古力粉係肯定會暈晒啦。第二咧就可以等佢係再煎裹得好一啲，因為頭先我哋撈嘅時候可能未必撈得咁好嘅，係啦。咁我哋咁樣搖一搖佢，其實咧，我哋可以睇一睇而家個狀態先啦。其實就會見到好靚噶啦。哦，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咁樣 OK，再搖一搖佢啦。我哋就會拎佢雪嘅，大概可能雪到15分鐘至30分鐘就 OK 啦。咁呢個甜品食唔晒唔緊要嘅，過夜都可以。即係譬如你今晚做多咗，跟住食唔晒，聽日照食翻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個就拎佢雪啦。但係咧就唔使擺冰格嘅喎，嚇擺普通格就可以㗎啦。好，咁你見到其實雪咗30分鐘嘅棉花糖咧，而家會變成硬㗎啦。我哋就可以咧，想呢個時候咧，譬如可以切一半啦。但係喺一切嘅時候就會裂㗎咯喎，啲朱古力。係啊，其實佢因為佢而家出邊係一個硬咗朱古力嘅，所以其實佢會咁樣咯。咁如果咧你唔切晒咧，我哋可以咧將佢攞啲係擺喺旁邊啦。咁樣如果譬如有中意嘅水果，可以擺埋旁邊，咁其實就已經 OK 可以上去就好靚㗎啦。咁如果中意食雪糕朋友，去加多球雪糕咧，就呢個甜品就非常之 perfect 㗎啦。